560全方位生活雜誌需要大家嘅支持，記得留言、分享、點讚、訂閱同埋按小鈴鐺，咁就確保收到最新上載影片嘅資訊。休息之前咧，我都提及過，我哋讀歷史咧，唔多唔少啊，都係對我哋啲英文有裨益嘅。因為寫 essay 咧，寫歷史嘅 essay 咧，就又要有層有次嘅起承轉合，係嘛 ？Introduction， 然之後個 body 個 conclusion， 咁呢啲胡老師咧都不厭其煩咁3番4次教我哋點樣寫一篇好嘅 essay。咁將來咧，我哋寫一啲嘢俾老細咧，都係要兼顧呢啲起承轉合嘅喎。咁當然其他科你都可以學到，但係歷史咧係有個歷史觀，有一種 flow 喺度咧，先正嘅。亦都要尊重下另外一啲歷史觀，因為咧你傳統嘅歷史咧，同有啲人咧係好中意 argue 啊嘛，係咪啊，會 Sir？好中意 argue 嘅，你都要尊重。有啲 argue 得好嘅咧，攞高分嘅喎。但係係嘛？喺中學咧就難啲，可能嚇會唔會啊？我咁啱咧，我以前改應唔應講？應該講得嘅咧，改 A level history，A level 係。我睇哇！呢啲資料冚唪唥我俾嘅，哦，但係佢寫得好好喎。哇！我又要剔，要剔，咁我改嘅咧，通常我哋有個旁邊有個嗰啲 remark 嚇，個 argument 係點樣啊嘛？即係我唔怕俾人 check 㗎，每一頁咧改咧，我有晒 remark 嘅。哦。我 comment 有晒嘅。你唔係寫咗 LSC 落去嘛？唉，咁啊，哇，好熟口面。第一啲字跡。哦，哇，犀利！你都估到係邊個嚟？係，佢又冇寫名㗎啦，梗係冇啦，梗係冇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寫嗰啲嘢冚唪唥我嘅。咦？有啲嘢喎。唔係冇啊！我俾而家所謂 A 啦，係，即係嗰陣時幾多分啊？咁啊10幾分、20分嗰啲25分啊。係啦。咁我淨改完咧，即係其中一個嚇，改完咧，我拎翻上去 Hong Kong U 個負責嘅老師，我嗱呢部咧就我睇到嘅字跡咧係我學生，哦，但係佢寫唔係名啊，寫 number 啊嘛。係。我你自己睇下值唔值咁多分。哦，你攞個 second opinion。係啦，佢負責㗎嘛。係。嗰個 lecturer 負責㗎，我睇，係喎，差唔多一樣咁分喎，我俾一樣咁分喎。哦。冇錯喎。係。得啦，你繼續啦，咪照改咯。係。唉，即係唔係就係改佢咧？有幾間學校喎，大家我都唔知邊個打邊，我等啲事蹟。一樣都。你做得好專業，做得好專業嘅嘢啦，無謂瓜田李下。係冇啊！我即係明白。公正啲啦，攞上去啱大學嗰個負責嘅，我哋睇下值唔值得先。係。我唔講話我識呢個人，睇完值得咁多分。係。你點解會問我啊？我因為我學生嚟㗎，我哋認得佢字跡。佢有冇寫大開十本咯？係嗰個可能話。即係個經驗啦，係。咁啊，糊塗咁樣啊，搞呢個有成10年啊。唔係糊糊塗塗嘅 A level 同你教 Form 4、Form 5都唔好講話低啲嘅 form， 都係唔同嘅，都係好唔同嘅。因為你 A level 係要求你有 certain amount of critical ideas 㗎啦，因為你寫篇嘢都要試正㗎啦。Form 4啲啊記嘢多 ，facts 多。你知 Form 5考試有 multiple choice 㗎嘛？
嗰啲。以前係，而家冇晒啦。而家冇啦，當年我哋有 multiple choice，大佬啊，即係你讀歷史讀到要有 multiple choice，咁你咪即係死記啊！法國大革命係邊一年咁？咁你知最簡單啊！啊，最簡單啲嘢，咁你嗰啲點樣讀到歷史啊？即係你話淨係 multiple choice，其實歷史係好 highly analytical 嘅。咁你對日後咧，你個分析能力點都真係有啲幫助，因為你好睇件事，你從多角度去分析係好正噶嘛。你就真係教到我哋呢樣嘢。唉，唔好咁講。喂，真係㗎，真係㗎，我唔係同你，我唔係因為你坐喺度我先講。唔係，你因為我嘅經驗係咩咧？就係要分析呢件事、呢件嘢、呢個嗰個結果係點 ，immediate 嘅即刻嘅影響，係長遠影響，係。即係主要我就係咁樣嚟到，可以話教歷史。我哋當然即係唔係咁謙虛講一句咧，就係我哋都要識得 absorb 個老師啲料嘅。啲老師咧，佢有佢教，我哋能夠學唔學到嘢咧，就睇下一個個人嘅嚇。即係你向一個老師學藝咧，你都係要用啲心機嘅，同埋要 pay attention 嘅。你話我求其咯喎，咁啊求其又學唔到嘢嘅。嗱，老實講，我讀咁多科都有求其嘅科嘅，你嗰個科都咁咩嘅咩？點解啊？因為個老師吸引到你，咦？上堂嗰時唔瞌眼瞓喎，因為呢個老師正喎。有啲正老師咧，你係唔會瞌眼瞓㗎。我身邊教書咧，有個學生話：我量度個老師嘅水準咧，就係話呢3個鐘頭嘅 lecture，我係1分鐘都冇瞌眼瞓。咁樣去度你嗰啲料子，好緊要啊！嚇，呢樣嘢好嘢。好啦，我哋要轉入去英文啊！哇，英文更加勁。胡老師嗱，啲人係咁樣講，佢話咧simple English is good English。嗱，我唔會反對呢句嘅嚇。但係胡老師教嘅英文咧，就除咗 simple English 咧，更多咧就係唔 simple 嘅 English。我都話啦，呢幾日我都喺度同佢溝通，都係查字典，要查字典啊，大佬！哇，查字典好犀利嗰啲 vocab， 因為嗰啲讀 science 嗰啲同學咧，一聽到胡可為老師呢3個字咧，就即刻一個聯想就係 vocabulary， 哇！啲 vocab 勁到爆啊咁樣。我話係啊，你哋冇福分去享受嗰啲 vocab， 嗰啲 vocab 一彈出嚟，哇！啲鬼仔即刻投降，揼白手巾仔出嚟投降，因為咧10隻字佢唔識9隻半，另外一半真係㗎，我唔係誇張啊，大佬啊，即係嗰啲友仔以為自己啲英文好叻啊，係嘛？咁啊日常咁佢啲英文都唔差，咁但係你係 spoken English 嗰啲係 conversational 嘅咧，你有啲 terms 咧，你係有啲叫咩 synonym 啊，即係你一個普通嘅字。你可以用一個好深嘅字係一樣解釋嘅，係嘛？早幾日你話啊，我唔能夠接受你嘅稱讚，嗰個稱讚嗰個字咧，唔係一個 praise 嗰個字可以㗎。你嗰個咩鬼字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投降咁咧，佢嗰啲 vocab 咧如果你寫一篇 essay， 我見過胡老師寫一篇文章咧。嗰度大話有30個字要查字典嘅，大佬啊！你都係講啦。嗱，我唔係吹噓啊！我係覺得咧講深嘅英文咧，哇犀利！揸住比乸都未有咁犀利。咁但係咧，當然你日常我諗你唔會用嘅，但係個用處如果你真係要用嘅時候咧，你啊真係犀利。咁你好啦，你 vocab 擺埋一邊，你點樣去教英文先？點樣教英文？你係兼職教英文嘅啫係嘛？第一都唔係喎，都唔係嘅，唔係㗎，你係雙聘嘅，差唔多啦嚇，差唔多。history 譬如6，英文都有4，哦，你淨係教呢2科啫。係主要呢2科嚇。咁你英文點樣去 approach 佢咧？你唔可以用歷史去 approach 佢啊嘛。
你英文就係英文，就係一個 language。冇啊，即係我哋你都知有 textbook 噶嘛，英文有咩？有啊。死啦！我好似冇買啊。唔係有通 textbook 咩？常我就唔用個 textbook 嘅，係咁啊，好啦，啱我。我帶咗有班房，我唔用啦，知道嗰個 chapter 幾，佢嗰個 emphasis 擺咗喺邊度，係嗰個重心，係咁我就喺嗰度咧嚟到吹牛好，發表好嚇，咁嚟到講完啦，我講嘅嘢咧就係你依部書第幾頁，邊個 chapter 第幾頁至幾頁。咁你唔使跟 syllabus 嘅咩？我講佢係喺部書嗰度啊嘛，哦，哦，嗰部書係跟個 syllabus 噶嘛。係。咁我即係我講嘅嘢咧係 elaborate 部書裏邊嘅生字或者詞彙。哦，你中意聽中意學嘅唔該你寫低，唔該你記得嚇。我想講嘅咧就融匯晒咧喺你部書第幾頁 chapter 幾。係咁簡單，就唔係好似有啲老師即係好 structure 咁教，譬如英語八法啊、preposition 啊、adverb 啊，唔係咁樣 under 呢啲咁嘅。唔係，因為教高班嗰啲冇話 preposition 咩，咁啊嗰啲係低班啊。就講我話，譬如 wait for me，wait for 寫黑板個 for 咧 underline。哦，OK。你中意你就學。係。啊。係咁簡單啫嘛。係，但係就侵咗好多我哋投晒行鬼見愁嘅唔係嘅生字。即係當然啦，就係我舉依例嘅咧，就係好簡單嘅啫，係咁啊生字咧就低班啦，通常我都唔用㗎啦，即係無謂令到佢哋自己迷惘啊嚇。喂，咁我認為你用咁多 vocab 嗰啲勁嘅字咧，你係有一個策略㗎喎，係咪啊？有個咩話？有一個策略，有個 strategy，係咪想震懾下啲僆仔啊，定係咩啊？第一，點解你要用到咁深咧？因為 Form 5嗰啲去會考絕對唔會用嗰紮字嘅喎。唔係，即係我咧用咧呢啲所謂生字咧，就挺佢哋知道我唔係淨係部書嘅，書即係課本外咧，仲有呢啲字係可以，譬如呢個字係喺書邊一個字，書嗰個字咧係簡單好多，係我呢個字咧就深好多，係點樣用？點解？點樣用一個字？你要學咧就要第一你要識讀、識解、識串，就要用喺一句係冇錯嘅，咁叫識一個字。我講過好多次㗎啦。你話呢個字我識，點咩叫識咧？識串、識讀、識解、識用。哇！犀利，係咁講。犀利。喂，呢個字我識咁，你識係點啫？你識唔識用啫？識唔識用？讀啊，你要讀啊。讀都未必識讀啊，大佬。開心官咁債啊？點解咧？哦，嗰啲德文啦，就係即係英文都投降啊，大佬。我甚至懷疑啊，你個廁所啊係咪有本牛津字典喺入邊啊？冇喎。你逢係踎塔嗰陣時喺度睇生字。冇啊。嚇冇。冇啊！哇！呢啲嗰啲 vocab 咧，哇！真係冇得頂啊！真係哇！唔係查字典我啲生字咧，而家開始得㗎啦，即係冇機會用啊！我有咩機會用？你平時都冇機會，你退休前都冇機會用啊！嗰啲字。唔係，而家有機會我可以俾你睇下，我一沓啲紙仔啊，我學嘅或者唔記得嘅寫低佢，有啲寫明解釋。你啲功力都係喺書本學嘅，但係你學嘅嘢唔係人哋學嘅嘢。我有啲咧就喺睇書，呢個字似曾相識喎，唔記得咗點解，即刻上網，一係話字典擺喺旁邊，即刻查，寫低佢。你話咁啊，戇居啊，阿伯你戇居啊！
邊有咁樣學㗎？我真係咁學，真係咁戇居嘅。我唔係好覺得戇居喎。因為我覺得有機會俾你睇成沓紙仔啊！有啲我學過唔記得㗎嘛，冇機會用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大佬啊，你嗰啲咁嘅 vocab 嗰啲功力啊，啲鬼佬都投晒行啊！話俾你聽啊，唔係呃你啊，唔該你去牛津行一轉啊，周街拋幾句俾你聽。你一開聲咧，佢啲友仔就投降啊！話俾你聽。不過咁喎，你話你啲 vocab 勁咧，有啲唔勁嘅大佬，有啲而家得曬㗎啦。係人都知啲 vocab 勁，有啲淺嘅字咧，我哋啲中國仔都投降啊！我要講一個我呢一世人都記得嘅一個 incident，就係阿胡老師出一個作文題目俾我哋喎。有一日咁啊，作文就作文啦，仲要喺堂上作喎。好啦，好簡單嘅啫。佢嗰個作文嗰個題目咧叫做 My First Date。好啦，我哋嗰時咧 Form 4咧係唔知咩叫 date，淨係知道 date 係日子，就唔知道原來 dating 咧係約女仔出街。咁啊 My First Date 即係我第一次約女仔出街，就要我哋去寫一篇文章咧去 describe 佢咁樣。咁我坐隔離一個同學問咩叫我第一個日子啊？咩叫 My First Date 啊？我唔明喎。佢話我都唔明喎。跟住問到成班中國嘅同學，嗰啲組啊，冇一個明，嗰啲組啊，都唔好講話個組啊。中東嗰啲啊，覺得中東嗰啲組我哋都未識啊！嗰陣時就係即係日子，冇一個人識，個個擰晒頭。原來聽到後邊嗰啲鬼仔咧已經起晒哄啦喎，細聲講大聲笑，因為佢哋有經驗啊嘛，梗係 date 嗰啲女仔啦。啊呢個係要咁寫，嗰個要咁寫，嗰個竊竊私語，就話咧呢個題目正啊！我大把嘢寫啊！我哋拗晒頭，收尾胡老師先講乜嘢叫 date，咩叫 dating， 咁咧就要我哋即刻寫啦。咁小弟咧當年咧係花仔一個，完全冇 dating 嘅經驗啊，行過 Marino 都面紅嗰隻啦。咁啊點寫咧？我唯一一個經驗就係佢出題目之前嗰2個禮拜，我就去咗個 party， 都係啲同學搞嘅。嗰個叫做同一啲女仔跳過下舞咁啦，已經係好腳軟㗎。咁啊夾硬咧，都係將嗰個經驗啊，真係一啲經驗都冇，喺度戰戰兢兢喺度騰晒雞。嗰種嘢咧，夾硬寫咗落去，嗰2版寫完啦，寫唔到咁多嘢。佢哋嗰啲哇，bling bling寫到咩？咁胡老師咧，今次咧就要獎勵一啲寫得好嘅鬼仔，喂，寫得好嘅同學。咁下一個禮拜翻嚟咧，揸沓卷咧，佢就抽咗3個人去讀佢嗰篇嘢出嚟喎。有2個係鬼仔，咁咧寫得真係相當好嘅，因為佢哋 obviously 係有經驗啊嘛。第3個你知道邊個啊？係小弟喎。哇，大佬我眼都擎埋，我話點解可以佢會讀我篇嘢出嚟作為呈堂證供咧？原來佢話佢中意嗰啲怕醜仔嘅心情喎。嗰陣時你知啦，啊，給19歲的我都唔好講話未到19歲啊。嗰陣時乜嘢經驗都冇，簡直咧係將嗰啲好羞澀啊、好冇經驗嗰啲怕醜仔嗰個心情咧寫咗落篇嘢度啊！竟然間俾個老師整個誇獎喎！啊，你話真係奇唔奇咧？嗰次你做咩咁大整蠱啊？即係明知我哋啲僆仔，因為整個 My First Day， 我都唔記得咩事啊！哇！真係大整蠱你嗰篇嘢有冇喺度先？嚇！我梗係冇喺度啦，大佬咁鬼醜陋，真係嗰篇嘢咧就真係我後尾睇翻嗰篇嘢，真係好鬼怕醜嗰種嘢嘅，咁就係得到你個歡心就話：咦，呢條僆仔乜嘢經驗都冇，走去識女仔，就話請個女仔跳舞等等嗰啲嘢啦。咁佢又話：啊，呢條友怕醜咁啊，又幾得意喎，寫得咁樣。咁就讀咗我篇嘢出嚟，咁啊好鬼好笑嘅。咁啊，但係你出題目，你明知我哋喺南下和尚寺
即係女朋友都冇過啦，當年方你科冇啫，有好多人有，你冇啫係嘛？好多中國仔都冇㗎，大佬邊個敢拍拖？邊有錢？第一，第二好怕醜嘅。咁但係你咁樣話 My first date 咧，哇！真係拗晒頭啊！我呢個 episode 咧，我真係成世都記得。啊！你做咩咁？你做咩出啲咁嘅題目咧？嗱，去沙田旅行啊嘛，通常嗰啲作文啊，去旅行啊！嗱呢個係特登嘅，我肯定佢特登嘅，只係 my first day 話俾你聽。做咩事？做咩事？你快啲！我唔記得咗有咩事，我唔記得你。啊！你好嘢，你好嘢。啊！我冇好嘢，我完全唔好嘢，但係三個人你其中一個啦嚇，寫得好嘅。我寫得好，因為我寫得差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寫得冇經驗嘅好咧，冇經驗嘅，啊冇經驗嘅經驗啊嘛。冇經驗。唉，嗰次我真係尷尬到死啊！真係，你仲讀埋我出嚟喎！唉，真係嗰啲同學咧喺度咔咔聲笑。唉，知唔知我嗰啲我都依稀記得我啲內文點樣講㗎啦。不過咧就費事再講啦。但係喺鏡頭面前好手好怕醜啊！真係搞唔掂嗰次。咁但係咧嗰個英文咧就係咁樣浸出嚟㗎啦。嗱，第一我哋有所謂名校啦。有鬼仔啦，英文就好啦。我啱啱喺 A 班咧，就真係老實講，用英文係比較多啲機會嘅，呢個真。咁啊，加上啲英文老師，除咗你之外咧，仲有個 Brother Brandon，啊，佢嗰啲英文咧又係好道家嘅，佢係 Irish 嚟㗎嘛。咁佢啲英文又係好過癮嘅，但係佢啲係好幽默嘅英文，佢又唔會用你嗰種用字嘅。如果佢都用埋嗰種用字，我退學㗎啦，大佬。咁啊，佢又有佢嘅教法嘅英文。佢食煙斗啊？我唔話。Brandon 我冇見到佢啊！佢當然我見佢嗰陣時，梗係佢唔食啦。佢教書。教書又唔食得啊！出邊啊？因為喺出邊咧，我頭先講咧，佢喺嗰個咩尖沙咀碼頭嗰個巴叫又唔係塞拉巴隔離。哦，塞拉巴隔離。啊，嗰個整翻杯。佢整翻杯冰凍啤酒，啊，整嗰個煙斗。因為嗰陣時我好似係結咗婚嘅，就幫老婆啊得閒未有細路啊，去個 My first day 一翻杯啤酒，就見到 Brandon 喺隔離就擔咗煙斗喺度嘆啤酒，咁佢梗係識我啦，我又識佢啦，咁大家坐埋傾偈，咁啊整完一杯我整多杯啦 ，It's on me 得㗎啦，咁啊，所以我同我太太咧走先就留低佢，幾爽啊 Brandon 好幽默同埋好咩，即係佢唔返學嗰陣時。佢帶啲學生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唔係上堂喎，間中佢帶啲學生咧喺個草地嗰度上堂啊。係。Brandon 啊嘛。係。我啲文科老師咧就用文科教法，就係好訓練我哋啲 language 嘅，啲語言能力嘅。因為文科即係到底你都係要用你嘅語言去表達你嘅學術嘅知識嘅，係嘛？理科有理科嘅 approach 啦。咁我哋咧喺 Form 4同埋 Form 5咧。就得到胡老師同埋阿 Brother Brandon 兩個英文老師，兩個都好鬼正嘅。一個咧就以 vocab 取勝，一個就以用法英文嘅用法，因為佢係 native speaker 啦。咁收尾如果你係讀 Form 6、Form 7咧，就叫做 use of English。咁嗰啲係英文嘅應用文，就有啲唔係好同啊。因為你用阿胡老師嗰啲字咧，你就唔可能喺 Use of English 呢張卷咧生存到。實肥佬嘅，因為你喺職場上面嘅應用文咧，你就係要用一啲appropriate 嘅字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寫情寫性嘅，咁啊正啦。佢嗰啲字咧就用喺一啲係抒情嘅文章，咁又另外一種英文嚟嘅，所以嗰啲作家咧
就應該用佢嗰種英文。唔係唔係，啲作家用我啲英文，我寫嘢咧用佢哋啲英文。啊，我知道你都即係練過功㗎啦，你有啲咁嘅功力，大佬喺廁所練功啦。啊！你廁所練功，好似睇緊牛津字典加埋本劍橋啊！真係，哇！你查字典有排查，因為佢嗰啲字咧，嗰啲串法咧，你要跟住個字典有排揾喎，大佬。嗱呢條馬嚟，我唔係誇張啊，因為你每一個字咧係好犀利嘅，要完全唔識，完全企咗喺度，咁你點搞咧？不過你咧就好在你又唔係話全部用晒啲嘢，你得閒拋兩個你就已經震懾咗我哋啦。你平時都係教翻即 normal 嘅英文。因為我最近咧就俾人話：你有冇搞錯啊？冇嘅，我上網查下。冇 Caseta CA Caseta Caseta 好似意大利文嗰個音喎。Latin 嚟㗎啊！咁啊，你意大利文係 Latin 啊 ，Latin 啊嚇。咁佢就話：喂， Caseta 冇嘅呢個字。我話唔係啊，你上網睇下啦，你慢慢查。點解？嚇？點解？嗱，我又要查啦，死啦真係！你睇你嚟料啊嚟料啊！啊！我淨係知道 cassette 啫喎。啊 cassette 好似即係簡單英文 hooey HOOEY， 即係都唔識喎，死火啦呢次。 hooey 即係 nonsense 啊 bullshit 啊咩嗰哦啲吹牛啊灰， HOOEY 有啊，你撳機就知道有，本字典入邊有。灰 cassette 啊，緊實題未必有，因為呢個係拉丁文，即係意大利文係 derive from Latin。佢係一個 noun 嚟啊。係，你上網如果個機係，不過我嘅打機嚟嘅，我撳得有喎，我打落去有喎。我一陣查下，又要學多兩個字。唔係灰 cassette， 大佬啊，每見一次起碼都幾個字啊，真係又袋咗落袋先。袋乜嘢？即係我舉例，你講咩生字 vocabulary， 咁我真係舉例啦，呢兩個字有咩嘢？好多時我要用啊，你都寫啲嘢都或者你戇居嘅 nonsense 啊，嘿 exclamation mark， 哦，係咁簡單。哦，今晚喺 WhatsApp 即刻用下，嘿，真係狗屁不通啊！字典有啊。哇，唔得啊！呢啲嘢唔係，我唔係嚟呢度，我唔係喺呢度嚟到吹牛，即係話我好叻，我唔係叻，我都係睇翻嚟嘅啫。我冇話你叻啊，我話你勁啊嘛。唉，好犀利。總之咧，你要學啲好 off the beaten track 嘅英文咧，胡老師係即係不作他人選。嗰啲人我偏門，偏門話。中藥都有偏方啦，真係正啊！乜但係你唔係話因為你用啲英文你唔識得普通啲英文喎，你兩樣都精喎，嗰度好嘢。我都話我啲英文程度已經開始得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自己知啊。喂，如果你啲英文唔得嘅，鬼叫你喇沙邊度會叫你教英文啊？你啊？以前幾廿年前嘅事啊嘛，嗰陣時啲英文好勁嘅，而家咧直情得晒。英文，但啲英文老師個個有。睇報紙都唔知點解嗰啲字真係點樣寫，就打電話問人喂，嗰個字點寫？問下何老師啦嚇。何老師喺廣州啊。哦，佢翻咗廣州咩？何清顯喎。我唔知啊，我冇咗聯絡，我冇聯絡啊。我都喺廣州咩嘛，自己做 research 啊。係啊。未我唔知啊。未啩？因為佢個細佬咧，何清顯咧就我屆嘅康 U。佢唔係何清顯咯？何清顯因為何精顯啊。教我嗰個係何精顯。大哥啊。何老大。何老大啦，佢另外一個細佬叫何精顯。教我嘅。何精顯教我。嗰個清，佢細佬何精。何精顯咯，何精顯都係喇沙教係嘛？唔係。哦，唔係啊。佢喺最早喺大會堂
依個圖書館 librarian，哦所以咪攞喺英國攞埋個碩士關於 librarianship，哦咁就過咗去加拿大嘅喺加拿大嘅。哦，OK 加拿大 OK，依個嗰度咩？Vancouver 再過嘅，喺嗰度嘅。哦因為我去唔緊要啦到咧，我打電話俾佢又揾佢唔到，哦因為佢又唔知出咗去邊度。哦我臨走咧打電話俾佢啦，啱翻到屋企，咁我又要走啦，因為我喺加拿大度咧就住喺個親戚嗰度。喂，講起加拿大咧，阿 Ringo 叫我問你，加拿大你似乎幾有 network 嘅喎。你同我哋班舊生啲師兄師弟，你係咪喺加拿大住過？我唔係喺度去過3幾次啦。哦，每次你好似你 networking 好 strong 下喎。係啊，可以咁講啊，可以咁講。好受歡迎嘅，即係我可以咁講。佢冇停㗎嗬。唉，佢度度都受歡迎啊！呢個人好犀利啊！即係我見我咁鬼呢個老人家呢咁鬼可憐，冇啖好食。喂，我哋幾個請佢食啦，咪食一餐啦。呢個好其次啫。啊，你唔受歡迎啊，鬼請你啊！冇得食啊，餓死街頭啊！你講嘢啊你，即係唔係真係好緊要？胡老師有一個特徵咧，一個特質咧就係 witty， 同埋咧 sharp， 星寶牌。佢睇嘢好 sharp 嘅，睇人唔得啦，睇嘢出文 blunt。你冇 blunt， 你讀歷史喺大學讀歷史，以前㗎啦，我而家咪同你講舊史咯。我而家係同你講舊史，我唔好理你而家，你個上咗年紀唔緊要啊，個個都上咗年紀嘅。但係你當時嚟講咧，點樣可以 attract 到啲學生？唔係掟粉刷，唔係大聲，唔係惡，而係以你個學識服人。咩學識啊？就係睇嘢 sharp 啊嘛，睇嘢 sharp 醒啊嘛。而家廣告都有講啦。啊！你唔使食木青素，唔使食 blueberry， 睇嘢都咁 sharp 嗱。呢個老師睇嘢 sharp 咧，久而久之潛移默化都令到我哋睇嘢都 sharp 地嘅，即係冇得同佢比。但係佢知道教到我哋點樣去睇嘢啊嘛。唔係我嘅原則教書，第一準時，第二入去班房。要翻房嘅秩序，係 hard discipline。第三，我一早咧備課，聽日教 History of Germany、German Education。今晚我睇好多書，準備。我本身係識，但係個點樣教個 approach，係嗱，點樣將自己學到嘢話俾啲同學聽。自己咧揾張紙寫低。啊呢啲啊學嘢。上堂前咧，我望望係自己寫過啲乜嘢，撥低張紙，插隻手落去褲袋，咁咪上堂啦。咪就係咯，我就係講緊呢啲咯，就係向你學嘢咧。唔係學。transfer of learning 啊！我哋收尾喺大學讀咧，讀心理學。transfer of learning， 譬如你想追尾攞啲女仔咧，準時一定要準時。咩話 discipline， 哇！個女仔中唔中意你？你有冇 discipline 先？唔好成個吊兒郎當。第三有準備啊，有準備即係話你追佢嗰陣時咧，心理啊銀紙啊，銀紙係咪插喺袋掹嗰啲唔係 notes 係銀紙，唔好咁做。但係有啲嘢咧，你學到老師嗰啲 sharp 醒嘢咧，你 apply 落去第二啲 feel 咧。真係有用噶嘛，有裨益噶嘛。唔敢話幾億，即係有多少用？有用，真係有用。嗱，有啲老師就要教你呢啲，有啲其他老師就教你嗰啲。喺你嗰6年7年嘅中學青少年生活入邊，你要尋求自我啊嘛。你點樣去細細地一橛一橛咁樣砌埋，就係你個人咯，就係你個性格咯，就係點樣睇嘢咯，點樣待人接物咯。個個都唔同噶嘛，你呢個老師就可以攞多啲，嗰個老師攞少啲，不過都攞到。啊，咁啊先過癮噶嘛，你知唔知啊？讀中學咧，點解啊
阿張婉婷都要走去拍啊！就係咧，嗰陣時你係求知欲好強，個老師係 resourceful 嘅，大把嘢俾你，大把知識係俾你啊！無論曳曳地又好，啊好正統嘅知識都好，好深嘅 vocab 都好，就係靠你啊傳俾我哋噶嘛。唔係真係啊！做老師就係咁啊！我都做過老師，係嘛？當係要傳承落去啊嘛。咁你講翻轉頭咧，而家給19歲的我咧出現咗喺即係有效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像佢如果擺喺喇沙又會點咧？哎呀，呢個要問佢。如果你我相信冇呢樣嘢出現。你知道嗰出戲啦，就張婉婷嗰出搞到滿城風雨，咁好多觀點與角度，我哋又唔好講呢個啦。Ringo 問咧，如果給19歲的我啊，唔好一定係張婉婷啊，另一個導演走嚟喇沙男校，會唔會拍出嗰種味道？我唔知你睇過未啦，但係拍唔拍到嘅咧？我哋喇沙仔唔會覺得有問題啦。但係咁啊，你冇睇過嗰出戲啊？咩睇過？但係即係知道大概佢落咗啦嘛。但係我哋同啲女仔嘅咩冇咁複雜嘅，我哋唔係踢波就走去溝。即係基本上佢而家個爭議就係話有啲嘢佢覺得唔舒服，唔想公開俾人睇啊嘛。咁但係我相信喇沙仔又唔會㗎。你講啲女校嗰啲係啊，女仔又多心思一啲啦，即係心思細密啊，好多嘢都唔係好想公開。喇沙仔一定唔會，你咪拍咯，拍完你咪你咪公開咯。係啦，我相信係喇沙嘅特質嚟嘅。你估會唔會啊？如果拍你做老師教書，當然老師啊，呢個你作為老師一定拍咗落去個數片度啦。拍一個 longitudinal study 喎，10年嘅喎。譬如由 Form 1，唔好講10年啦，Form 1拍到 Form 7，追住你嚟拍喎。第一，你覺得我哋啲喇沙仔會唔會有唔舒服咧？其實佢即係喺你個角度，即係喇沙仔係你俾你一個咩叫個模啊，一個模式係應該係點樣形容嘅？係咪真係一班衰仔咧？唔係衰仔，咁啊唔係衰仔。應該點形容我真係唔知。活躍 active 又勤力，即係唔係個個啦？勤力活躍，即係俾我嘅印象係咁講。活躍係包括咧課外活動，好生啊！勤力，即係唔係個個都係勤力啦，大致上。你同我哋兩個講勤力啊？唔係自律啊，應該話喇沙仔應該都自律嘅，即係知道自己個定位係乜嘢。你唔得自律啦。我唔自律。係啊。你唔得自律啦。我自律㗎，我留咗班之後，我唔知幾。唔係。你以佢做一個stick，唔自律嘅就係呢啲啊！呢啲人就唔自律。上完 P.E. 就條短褲周身汗，有班房，唔得自律啦。而家唔同啊！而家唔同啊！而家有賢妻督促而家自律晒啊！而家嗰日唔自律。嗰日嗰日唔自律啫。嗰日嗰堂。哦。我哋真係太投入踢波啊！真嘅，由朝踢到晚就變咗就好難㗎嘛！你咁短時間去換衫啊？有換衫咪？咁有啲人可以換到喎，你未換唔到喎。咪因為太投入啊！譬如我朝頭早8點3前又要上翻去踢波，踢到8點3上堂就翻去㗎啦，焗住要濕晒㗎嘛，咁你點搞啫？冇得搞。喂，講又講，如果真係有個導演走嚟閉校，即係拍翻1至7。當然我哋呢代人咧就唔同我哋而家新啲師弟嗰代，但係拍翻1至7咧，嗰個 form 嗰啲歷史嗰啲生活咧都幾過癮㗎喎。係啊，其實而家佢哋都有啲反應翻嚟話希望我哋正式去拍一個喇沙歷史啊。係啊，即係有啲反應翻嚟俾我哋啦咁但係我哋要同翻學校啊，同翻舊生會嗰邊要夾先得，即係到底係邊個去主導呢件事咧？我哋同阿婉婷姐傾下。咁
我哋都有導演，咁啊絕對冇問題。有有心要做呢個 production 嘅話，咁我諗我哋嗰個畫面就未必係好似佢哋咁諗法咯，即係點樣成長。唔使同人哋比較啊！我哋有我哋嗰個 approach 啊，我覺得好喎，因為呢個係一種歷史嚟㗎嘛。咁 capsule 一個 capsule， 亦都一個 capture 咗即係近代嘅喇沙仔嘅生活。啊，無論你課堂啊或者課外啊，其實佢哋啟動咗㗎啦，即係佢預計咗係未來嗰10年咧都會做好多功夫，話將過往喇沙歷史咧一路整理翻好，咁啊為咗100週年去用嘅。咁呢個我哋要同佢傾咯，到底有冇咁嘅合作空間嚟度？講喇沙歷史，梗係要請呢個歷史王。唔係我唔寫啦，我唔係寫啊，你要監督。喂，呢個字咩嘢啫？咩字咁得意嘅？字典都冇啊！嗱，我相信我哋今日呢個錄影咧，即係出咗街之後，都應該好多迴響㗎啦。一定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名師啊！我咪擦你鞋啊！你冇乜鞋，你冇著鞋幫我擦啊！但係呢一個咧，呢個老師咧係令到起碼我自己咧日後係有裨益嘅，係日後能夠喺佢身上揾到一啲嘢係幫助到我嘅成長啦，我嘅職業啦，click clack嘅嘢咧係真㗎，呢個真心話。有啲老師咧就冇嘅，冇嘅。係學到佢啲教學知識係有，但係完咗之後咧，佢 influence 咗我自己嘅成長係唔多嘅。胡老師係其中一個，仲有3幾個嘅，都係好似阿大飛啊 Mr. Darren 啦，就教我哋點樣做 gentleman。哇！佢嗰啲衣着又啊，日都呢一套西裝、袋巾啊。我都話有3飛啊，喇沙有3飛啊，個個都係玉樹臨風啊，飛仔林、大隻飛同埋阿大飛就係 Darren。呢3個老師嗰啲衣着啊、啲品味啊，3個企埋一齊冇得輸嘅真係。咁呢啲老師就要學打扮，學一個 gentleman。嗰啲唔係嗰啲吊兒郎當啲打扮喎，唔係啊咩歌嗰啲喎啊。唔係話講得感性啊，即係話喺我哋生命裏邊，阿胡 Sir 佔一個好重要地位。呢個真，即係我哋成長個我諗你聽到咧，你都會開心。多謝，你都會開心嘅，因為你係 influence 到你啲學生啊嘛，春風化雨啊嘛。絕對就係因為佢即係所謂捉我哋啊，即係捉到我哋咧，即係我啲英文好差噶嘛，中一唔識嘅完全好多。咁中意去做，咁唔係好大力出啫，佢係輕力 massage 啫。佢 massage 啲知識入去你度。佢特別捉得我好勁啊！即係我每一堂都俾佢抽稱啊，稱上嚟點樣去問你嘢啊，你要答佢啊，咁啊，即係係。咁啊，你係咪幫啊？嗰個邊個啊？喺死啦！好大間藥房啦，喺江振業。江振業係咪你嗰屆？我屆。係同嚇？我屆。都係同嗰屆。佢同我哋同一班嘅。安康寧啊！安康寧啊！佢同我班嘅。佢咧，你知啊？去完一間好大嘅康寧，係啊，好大間嘅，好多伙計嘅，執咗。佢另外一間咧細啲嘅。喺彌敦道啊嘛，而家。2間嚟近住喺界限街啊！而家就係界限街嗰間啦，就剩翻界限街間，就縮咗啦。係。佢之前係多幾間。嗰個收銀嗰度咧，佢阿媽負責嘅。收銀嗰度咧，就好似人哋嗰啲銀鋪啊，一招條嗰啲。係啊！佢哋好傳統嘅，好傳統嘅。我心話咧。就驚人哋咧伸隻手落去攞啲錢啊！我估啊嚇，因為我都幫佢咧都幾熟嘅，江振業啊，我媽嗰啲熟嘅。係。咁啊，收尾而家佢阿媽咧就冇呢幾年冇出去鋪頭，就應該就佢負責啊。江振業，幫埋佢太太。佢太太係咩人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台灣，因為我。台灣人。幫佢食喎，即係而家講廣東話好嘢啊！廣東話嚇。江振業係啦，佢係。佢同我班。佢係比較傳統嘅一種做法，佢嗰種藥房咧係
係唔係好新潮嘅，係好傳統嘅啊。咁啊，哇！你總共喺喇沙教咗幾耐啊？我啊， 28年啊28年喎，28年啊，大佬，淨係教英文 history。28定咩啊？差唔多啦。哇！有咩？好厲害啊！紀念章啊，咩嘢我都唔知掉擺咗喺邊啊。唉 Very Patrick 啊！真係呢位老師，我好高興今日咧，我哋都差唔多啦。係啦。好高興今日咧，胡老師能夠撥冗光臨舍下，能夠俾咁多資訊俾我哋啊！撥好多傭啊！撥錢啊！撥錢，我哋唔收錢嘅。唔收錢啊！credit card 啦，好簡單嘅。胡老師咧年紀上咗咧都咁風趣，真係啦。多謝俾個地方我哋喺度，係咪叫拍啊？係。玩一嚿。亦都咧，多謝兩位咁遠水路咧。呢個多謝。抬哇幾鬼多嘢，你叫我抬一個架我都冇力啦，大佬。我哋唔會叫你抬，我哋唔會叫你擔抬，你肯光臨就得㗎啦。係。擔抬咧，你又唔會叫我啦，就叫我咧喺邊躝入去屙尿。屙啦嚇！你唔係阿伯咧都好 fit 㗎，阿伯。唔 fit 隻腳，你要琴晚行到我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你幾多歲啊？唔係啊，我哋特別佢啊泊車泊咗去嗰度，我唔知邊個喺度，又行一輪，又唔知轉去邊，我唔識啦。啲學生唔係香港，佢哋覺得你行得啊。唔係佢嗱依個車主就唔係喇沙嘅，依個咧因為幫喇沙班同學咧好熟嘅。依個咧就係以前立法會法律顧問嘅阿頭。哇！法律顧問幾個啊嘛，佢阿頭。哦。佢啲嗰啲政府啲 Star Grade 乜嘢上到頂㗎啦，咁啊退休食飯幫手立法會嗰度就幫手 part time，又自己有 run 一個 office，咁啊即係冇謂講啦，佢喺美國咧 California 有間大屋有大地，係咁啊成班其他啲我俾上去睇，其他啲係佢識一個，係我識啊。李漢良嘅同學，李漢良，我哋都踢阿李仔踢波踢唔少啦。李仔，咁啊，你真係好好啊！阿胡老師咧，佢係謙虛嘅，成日話冇飯開。其實咧，佢即係同我哋啲舊生咧個 networking 係好緊密嘅。咁同埋咧，好多嘢傾啦，又同佢哋聚舊啦咁樣。甚至到去到加拿大都有聚舊啊咁樣。有。咁呢個真係好難得嘅喎，老師係嘛？你又退晒休安享晚年。唔係安享晚年啦，捱富裕貴咗啦，而家啲咩富裕幾位貴啊？你捱富裕啊？捱富裕唔係捱富裕，慳富裕啊幾位貴啊？係啊，你都唔知呢啲老師冇一定啊真係嚇。富裕好 cheap 㗎，你 cheap 乜鬼啊？都幾位貴啊而家。富裕貴啊，40幾50蚊一盎啊，大佬真係攞命啊真係。你估我唔識嘢啊？老師咧幾廿歲都好 sharp 醒啊！呢就係平時用腦。我唔係用腦，我問老喎，喂，呢樣嘢幾多啊？10零蚊，咩10零蚊啊？幾廿皮啊？幾廿皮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嗱，我哋咧要去飲杯咖啡啊，繼續傾啦。咁啊，呢一個 episode 咧差唔多啦。我就唔會好冗長咁咧，係做一個 closing 啊，因為咧胡老師都同我哋傾咗好多偈，送俾胡老師4個字嚇 ，To serve with love。係，多謝你。多謝你。多謝你。多謝。Thank you。多謝。360全方位生活雜誌需要大家嘅支持，記得留言、分享、點讚、訂閱同埋按小鈴鐺，咁就確保收到最新上載影片嘅資訊。